Thank you.
唉，你我哋幫翻你間我哋啦，我哋應該走落去地方人。
我自己走出嚟，我覺得唔得啦，真係唔得啦。好啦，咁就，我一唔飲，咁係飲流喎，係飲流喎，咁飲自來。緊要咧，揀完先啦，你又需要揾個，俾我先啦。